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曲傾希希。今日好榮幸請到偉仔。大家好，我係偉仔。想當年咧，佢只係一個小朋友嚟嘅啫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而家已經大個仔啦，仲高我少少添。偉仔咧，而家已經成為咗呢個自由潛水教練，破埋呢個香港紀錄添。上水！如果大家想學自由潛水，記得揾佢啦。我哋今日燒啲咩食啊？白鱔啦，牛油粒啦，老豆翅整嘅菠蘿。喂，影下老豆先。哎呀，我未。哎呀，咁快片咗啊！原本諗住影埋佢片添，唔緊要啦，冇咗個頭啦。影佢。啊，個頭啊，個頭都冇咗啊！老豆片菠蘿，睇佢啱啱我想影嘅，但係原來佢已經偷偷地切咗啦。再睇下佢片菠蘿技術有幾高超先。想訪問下你切呢個菠蘿有咩技巧啊？起釘啊？咩叫起釘啊？呢啲咯。哦，原來係起釘。唔係貴你啲起釘啊！哇！嗱，睇佢幾起釘啊！哇，幾犀利！今日嘅材料有粟米、阿媽整嘅南乳豆卜、台灣腸、丸啊、牛扒啊、麵包啊。大蝦有正子，有白鱔，因為希哥買嘅未溶雪嘅牛油粒。我自己嘅手切牛舌。有冇影你切㗎？影咗相咋？咁你講咩都得啦。自己切喎。我哋邀請到觀眾，使唔使打格仔嘅？之後打好咁啊！由你講之後打，之後先開始打。好，仲有呢一個蜜瓜，出現蜜瓜 pat 先。豆膠。pat 一粒菠蘿，一粒牛。唔該。咩話？番薯。又長又幼。我嗰啲好粗嘅喎，你望下，一陣間俾你睇。你中㗎？我買嘅。咪咯。收埋。哇！呢個係咩？白鱔？係啊。正喎，原條白鱔，有白鱔、花甲。爭個網裏邊係嗰隻叫做牛屎啦，最罕有啦。喂，搞咩你？咩事啊？好痛啊！哇，傻仔嚟㗎！我嚟監工嘅，佢咧首先要攞啲菜晾底，啲菜係咪都係食嘅？唔係啊，攞嚟鋪完一倒咗佢啊。呢係咪豆苗嚟嘅？係啊，啲豆。即係佢拎佢去冚錫紙上面，係啊。再燒同焗佢。死咗啲花甲。俾你嚇死咗啦！呢啲咧就原條燒嘅，諗住咧食翻佢個原汁原味；另一啲就包錫紙燒嘅。你一陣間最想食咗啲咩先啊？左菠蘿一口牛咯，牛舌咯，呢啲我買㗎嘛。呢個咧？阿媽個豆卜咯，阿媽嗰個南乳豆卜。啊，影多次先。呢個度，呢個先係。呢個咧就係我阿媽自己南乳豆卜，自己釀啲南乳落去。咁渣嘅一個嘢，邊度買㗎？哦，佢貼住個刀片。哇，咁勁嘅你，哎呀，點解我唔得嘅？我俾你玩。你都玩完啦。未。哇！真係手掌咁大碌。呢啲燒幾耐？起碼燒10分鐘喎，咁大。哇！好香啊！呢個落岩鹽呢個真係。我幫手先。攞嚟洗嘢。哇！好似好香咁喎。見到快撞我喎。係咯。咁攞幾條燒都得㗎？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？加邊個唔好再攞住我隻蝦？泡泡啊！我洗嗰時都面落嗰隻都霉咯。哇！好香啊！你個爐太勁啦！你個爐，佢要用啲備長炭，特別靚嘅啲火。同點邊個？咩啊？爛晒。淋咗咯，可以食咯。我佢呢個淋嘅。我啲 B B 嚟㗎嘛。咁連皮食咯，你中意俾佢食咁殘忍？試下。唔食得糖啊！嗱，未成年嘅喎。完成。睇落去好似新鮮啊！哇，好香！哇，好熱，好熱，食唔到喎。肯定啲先，泰國嗰個綠。好，試下隻蝦先。你又想食啊？
喂呀！你仲偷食我隻蝦我㗎咋？你仲留得快啲啊！咁多碗啊？有啊，可能全部都唔會咧。喂，你唔好再舐我隻蝦啦！我拍緊嘢啊！咪啱咯，就影佢偷食。你慣咗俾佢上台咧就。唔該。俾佢上台，呢張凳嚟㗎喎。上凳咯，上凳咯。係啊，喺屋企啊，佢權力大過我。哇！好多膏啊！等我試食啦呢個。冇細個講啊，了解住啲嘢先，俾我下下開就咁入。去咗腸咯。哇！好細肉，呢個我講嘅。爽到爆炸。點啊？好食。哎呀，絕晒呢個貴人啊！點整？係。喂，話咁快啲鱔已經燒好，正喎，好香喎！哇，出晒煙。哇，幾犀利啊！果然係海鮮殺手，啲魚見到都掉頭走。哇，開出去窿啦，差唔多咯。喂，呢個係咩啊？嗰個花甲啊？呢個花甲已經整緊啦，即人啊呢個，係咪啊？哇！搭鱔啊，完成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啊，好熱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啊，好食啊？好香啊！係咪真係好食㗎？好燶啊！試下。賣花讚花香。呢個唔鬼多肉呢個。好熱啊！可唔可以攤1分鐘、幾分鐘先食？木瓜試好。木瓜又想食喎，佢又想食喎。魚嚟㗎，你唔食魚㗎喎。試下先。哇，好脆口。做乜嘢啊？你唔食得㗎，都話講。呢個咧脆口白鱔，佢咧就有少少骨嘅，都咬得到。好好味，好鮮甜啊！落咗咩調味啊？鰻魚汁咯，鰻魚汁，係攞鰻魚汁調味，咪鹽咯。同埋鹽一流。皮嗰邊就唔好落汁咯，咁啊脆啲咯。麵包皮。好粗啊！呢做咁粗嘅。哦，哇！蜜瓜都有啲食麵包皮。抹翻乾咪得啦。好，燒得咁少位燒，一口牛菠蘿串。去猛火屋，呢個肥婆壓咗個位先。哦，你話阿媽肥婆，都係肥婆。會唔會行埋咁多？唔係冇嘢，乜粒出嚟啊？食咗未啊？未太熱。真係行香啲咯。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完成。一口牛菠蘿串，試下菠蘿先。好甜個菠蘿本身，芝麻夠肉。夠好腍，個調味都啱啱好。咪好腍喎。係咪好腍啊？夠熟咯。好多汁喎個菠蘿。係啊，好汁啊。可以落啲牛油落啲蒜都得，落啲鹽。咪花甲王啊，食啊！聖子食唔食啊？聖子，爆開咗。好味好味。瓜。聖子。好味，好香。自己吊嘅呢個。跟住原條燒啊，係咪有鱗㗎？係。連鱗燒啊，再加呢個台灣腸，係咪喺台灣攞翻嚟㗎？哇，食得咯喎！嗱，呢個就係我自己嘅手切牛舌。落啲鹽啊。要落鹽同黑椒。通常都唔會好。每邊分半鐘差唔多熟食啱啱好㗎啦。你睇下條魚有冇反？每邊1分鐘至分半鐘啦。譬如台灣腸先。牛舌點啊？試下先。超正，超正。真㗎，咁冇表情嘅你嗰個。講完笑就好似好假㗎啦。自己笑，講完自己笑，笑咗先。好恐怖。幾好食喎。係啊。
近火啲越好易燶。梗係好食啦，我嗰度個炭好高，嗰度唔係好鬼高啊，幾鬼高啫喎。咁咪成條魚起皮係咪？就咁健康手錶嗰啲。開咗佢，哇！一撬咧，成塊皮都出嚟啦，哇！得唔得啊 ？OK 係嘛 ？OK。冇第三。好，金棉花糖先，呢度加一個。100幾蚊。唔該晒。好，我哋懶得篤嗰啲菠蘿一口牛，所以咧直接擺上年宵算。先或者拎咗我，先或者哇！呢個棉花糖，你唔好先鋪埋。豬腳心，喂，好味，木瓜劈劈，篤佢劈劈，吉佢劈劈。等先，等我參觀下偉仔個天台仲有啲咩先。木瓜出去。呢啲係咩嚟嘅？番茄啊！啊，我幾鏡一睇就知呢個番茄啦。食人花都有喎，呢個 BB 食人花，你睇佢擺手指落去會唔會咬你嘅？呢個係食蟲植物咯。咩啊？呢幾棵食蟲植物。食人花？食蟲植物啊！食人花 BB？呢幾棵都係。呢啲全部都係食人花。豬籠草咯，呢啲係。咁你見到有啲蚊枝仔啊嗰啲咧黐住咗咧，咁佢就會食咗佢咯。係啊！哇，無啦啦俾水攻擊，原來佢呢個自動灑水系統，佢搞時間咧就會有灑水。咁鬼大啫！哇，肥到我成身濕晒。咁坐過嚟幫手執嘢啦。有人叫我咩？我唔得閒喎，品嚐緊呢個棉花糖。真係好香。今日真係好開心。哇，好味。真係唔拖手喎。好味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哇，流心啊，去卜卜。好味。